我想問下你，其實你做而家呢個工作啦，即係去做一啲關於 ADHD 嘅工作啦，或者將來幫 ADHD 嘅工作啦。咁因為我哋喺呢個 Dream Impact 呢度都係講緊一個基地，係做一啲社創嘅，即係做一啲係對個社會有 impact 有正面 impact 嘅地方。你覺得你做嘅工作其實喺個社會上係可以帶嚟一個乜嘢 social impact？我覺得其實幾幸運嘅一樣嘢係近期社會對呢個 neurodiversity 嘅討論係多咗嘅，亦都係稍稍地開放咗嘅。曾經呢一樣嘢都係一個忌諱嚟嘅，咁而家就可以真係去攞出嚟講啊，甚至係可以同到其他相關人去交流啊咁樣。咁至於翻返嚟嘅問題就係話對個社會有啲咩嘅貢獻啊，有啲咩 impact 嘅時候，我會認為就係我可以嘗試將呢一樣嘢嘅討論層面從你有冇 ADHD？你有乜嘢即係點樣先係有 ADHD 啊？我有份表你去做診斷啊，呢啲我唔做嘅，我交翻俾醫生相關嘅心理學家去做嘅。咁我做嘅嘢就反而係即係好普及地去同即係一啲已經做咗個診斷，我知道我自己有啦咁樣。咁如果你覺得可能需要尋求一啲密集嘅心理輔導啊，嗰啲費用係比較貴，亦都你話或者其實你 afford 唔到嘅時候咧，我可以點樣將我所認識嘅資源擺晒出嚟？咁你去再慢慢從一個過來人嘅心態，點樣去將自己嘅生活啊，自己身邊嘅所有嘢執翻成一個最適合你自己模樣咧？咁我有個比喻就係話，你要知道自己係條魚，你一條魚咧係唔應該應該條馬路上面行嘅，你要跳翻落水，再慢慢去學下點樣游水，學下點樣去換氣，然後你先至可以去探索個深海嘅。咁我就係即係去提供一啲資訊，去話你知，呢樣嘢叫游水，呢樣嘢叫換氣，係咁樣，即係一個咁樣之前諗出嘅比喻就係咁樣。非常好啊，係啊，你講緊其實ADHD 啊，或者呢啲我哋 special education 嘅，其實喺而家好似呢一個呢10年8年咧係越嚟越多咧，我哋睇到。咁你好好嘅就係話將自己嘅經歷化成一啲好有用嘅資源，或者一啲嘅方法，或者你一啲嘅經歷嘅分享，其實係可以令到更多可能面對緊相同情況嘅，可能佢哋收埋自己啊，好怕人哋知佢 ADHD 啊，或者係有可能我認識好多有啲學生仔，佢哋可能都係因為有呢啲情況出去好難揾到工作啊，自己可能對自己已經 label 咗自己係有問題，咁變咗就其實佢哋可能好有才華，有好多我認識嘅都好有才華，咁但係因為有時正正就係我哋嘅社會成日 label 咩叫正常，咩叫唔正常，咁咧就令到有一啲人其實可能佢個才華係喺某一個領域，或者佢個腦嗰個設定啊，即係我喺某一個方式嘅運作係叻啲嘅，但係嗰個就偏偏唔係我哋主流學校教你讀書寫字啊、數學啊、語文嗰啲，咁嗰扎人就唔會即係受到接納嘅，因為往往就佢哋會好似被外來一類，咁啊就會產生好多問題出嚟。咁我覺得你嗰個工作其實將來對好多人係會好有幫助，即係特別係呢一類人，你係會成為一個 role model，你係可以 inspire 佢去行一條認識自己嘅路，將佢自己嘅能力發揮出嚟，同埋個人生可以做得更好。所以我自己覺得coach 你呢一個過程，我自己覺得好有 meaning，即係我原來 coach 一個人係將佢自己嘅經歷點釋放出嚟，點去分享佢自己嘅生活。我覺得咧係 ADHD 咧有一樣即係有個 gift 咧，我哋叫做 hyper focus 啊，即係你係成日話專注力不足，但係某程度上喺一啲位入面係過度專注，甚至係沉溺嘅。沉溺好似講得好難聽咁樣，但係想象下你有一個事業，你真係好中意嘅時候，你會比其他人即係更加有動機，花更加多嘅心機，做得更加好一件事。咁呢一個係我認為係對 ADHD 嘅一種解放嚟嘅，所以一開始 Patrick 又話過一樣嘢，就係話咁我去令我去開始接受我自己先，我覺得淨係 take 咗呢個 step 已經係一個好大嘅一步。
OK，係啊，呢個好緊要㗎，因為點解接納自己係咁重要咧？其實呢個唔係就講 ADHD，其實我哋人民都係好多時我哋自己有啲嘢做唔到，因為我哋抗拒緊自己，同自己對抗。簡單講，你諗下，你日日同自己對抗，唔中意自己呢樣，唔容許自己呢樣，你個人會用幾多能量精力喺度內耗你唔係做你應該做嘅嘢喎，你就喺度批評自己啊，陣間又覺得自己咁唔 OK 啊，陣間又諗人哋係咪咁諗你啊，你好消耗嘅。咁但係當你完全接受自己嘅時候，你放晒呢樣 free 晒，咩病痛都冇。我記得你第一節嚟真係我睇到可能 amazing 嗰個過程都睇到，我第一日嚟戴口罩仲同我講話我可能嚟唔到啊今日又傷風感冒。其實當我認識咗你個背景之後，我覺得好偶然嘅喎，你嗰日其實嗰個禮拜度病緊係醖釀緊啊，即係我哋講醖釀緊呢個過程啊。咁呢個容後第日有機會再分享啦，呢個部分即係身心係活動嘅。咁呢個我對自己身心靈嘅嘢我都有即係涉獵過，咁即係所以我係相信呢一套。咁都係睇到你個轉化，我覺得有趣喎，即係一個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 amazing 嘅經歷啊。咁我想問下，咁嚟緊你覺得自己再落去個方向係會點樣行？嚟緊我會去繼續去做我嘅 content creation 啦，咁就會開始去 build 翻我自己一啲嘅 toolkit 啊，一啲可以俾到社會大眾嘅資源啊，咁我再去探索下可以點樣去 distribute 俾身邊有需要嘅人咁樣。頭先我啱同你傾，我聽到你講我好中意做好多 MVP 啊，做啲測試啊，做一啲 prototype 啊咁嘅嘢。咁係咯，我嚟緊，我將來有機會我都想邀請你，我哋其他人呢度社企中嘅點樣，即係呢啲嘅 members，可能分享下點樣做 MVP 啊，點去玩 MVP 呢個過程啊。咁我諗屬於對好多係創業嘅人，或者係創業緊嘅人。甚至無論創業咗好耐，公司成咗型，佢哋都可能隨住有新產品要推出啊，新服務要推出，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學習嘅課題。我嘅 MVP 真係好 M 嘅，好 minimal 嘅啫。即係喺 Threads 喺 Instagram 寫幾行字啊，拍條1分鐘嘅片啊，去同人講下我啲諗法啊咁樣，咁睇下有啲乜嘢有人回響啊，咁整咗10樣8樣咁樣。叫大約執咗2、3樣出嚟嘅，咁即係冇講到，即係話要整個好似啲 design thinking 咁整到，即係個模型咁一本書咁攞出嚟，真係好 minimum。所以即係講到 MVP 嘅概念就係你定義咗呢樣嘢 work 唔 work 咁樣。係啊，呢個世界 MVP 好多形式嘅，即係所以越簡化就即係越容易做，係咪？越複雜有時你成本啊時間都要投資好多，可能會令到你有好多心理上嘅鬼過唔到就唔做啦，放棄啦，因為成本太高啊嘛。咁我覺得呢個都將來我哋值得揾一次，我哋又拍段片，大家邀請你分享下做 MVP 嘅心態。即係我自己對 MVP 呢樣嘢，我哋自己嘅社企啦，都需要。我諗呢度可能 dreaming 好多人都面對緊呢啲問題，可能自己睇唔到呢啲位嘅。咁我希望其實我哋透過搞呢個 coaching 計劃，係希望 gather 多啲呢度唔同嘅社企，或者有心做一啲會多啲 social impact 嘅一啲朋友咧，一齊去 work 多啲嘢，即係有個 community，大家互相借大家嘅智慧嘅經驗咧，去砌一啲嘢出嚟。有啲嘢可能你好叻，有啲嘢可能我叻過你，或者我經驗我年紀大過你，我經歷過一啲人生經驗可以同你分享。咁你簡單講就係你話叫咩？Borrow other people's experience 啊，借助人哋嘅經驗，少走一啲網絡